今日去露營啊，九嶺涌行一條好悶嘅引水道，石屎路，鳳凰徑第8段 L084啊，條路咧同屯門行麥理浩徑去黃金海岸嗰條路一樣，石屎路長又長，好清嗰啲水，幾清，好清啊，超靚啊啲水，幾想跳落去啊！清到水頭充足啊！睇下大浪坑啊！呢條哇，見到呢啲水真係幾想跳落去。呢度有個裝置咧，應該係測試啲野生動物咧跌咗落去引水道咧，會唔會喺呢度爬翻上嚟？沉悶嘅石屎路咧，依家行到大浪灣營地啦。不過我今日唔係大浪灣，我行多少少去呢個九嶺涌。你睇下靠靠隻角，好似水牛咁啊！其實佢黃牛嚟嘅啫，咁長嘅，其實係咪要修剪下咧？好啦，我差唔多到九嶺涌個路口啦。靠靠，你好嗎？好長啊！你隻角真係，我一個鐘頭26分行到嚟呢個九嶺涌營地個入口啊！跟住就行樓梯落去。個海幾靚，你睇下，今日個海幾靚。嗰個燙王喺度留個名喎。好啦，沿住呢條路就落去營地啦。我諗都要行15分鐘。有牛屎。好啦。哇，好清啊啲水，黐線，喺呢度倒得啦。睇呢條間仔幾鬼清啲水，呢邊應該係左邊嚟嘅。我多數喺左邊度就係㗎，廁所唔使睇，肯定好污糟。哇，好靚啊啲水今日，睇下清到。哎呀，又有牛屎路添，要避開啲牛屎啊！點解喺路中間屙屎㗎？牛靠靠，到達。呢度都好喎，正啊！好，卸妝先。落雨添，天幕未到。去另外一邊啊，行過去睇下先。應該我諗都係呢邊多㗎啦，呢邊好多沼澤。落完雨個水源就係咁啦，清啊！係啊，啲草生得好快。勁多蚊啊！呢個沼澤，呢度係勁多蚊嘅一個營地。一落嚟嗰條路已經係勁多蚊㗎，所以咧一定要帶勁多嘅防蚊嘅嘢嚟呢度啊！依家去返左邊嗰度就起營。唔係點蚊香先嘅應該係，好。
藍天白雲啊！突然間，頭先仲落咗幾粒雨，咁啊嗱嗱臨起咗個天幕仔避雨，跟住佢就出太陽。真係嗱嗱臨起啊！1個鐘頭唔使起晒咁多嘢。佢又出太陽，算啦，遮下陰都好。飯團實在太方便，一定係露營嘅第一餐。食完個飯團就去沙灘行下啦。鬼爪螺喺呢度，真係勁多鬼爪螺咯，成嚿石頭都係啦。媽媽喺度就好啦，佢肯定刮一路。咦，幾勁！佢分咗條象拔蚌出嚟啊！你睇。鬼爪螺啊！咁斬嘅，好喺啲石度刮出嚟。呢個高度就差唔多啦。好翻，你擺幾靚？跟住之後就用酥同新爐煎嘅牛扒，幾靚。遇到昆蟲，有隻好大添。我問望出邊。早晨全餐啦，
我見到多多啊！做咩幫人？多多，多多啊！好靚喎，都幾靚仔。嗰個午餐車沙落去就係一個午餐。個水源位，因為漁護署打晒啲草咧，見翻條路好靚，幾好。爆完條樓梯上嚟啦，無敵大海景啊！呢度係九嶺涌營地。寫住咗我啊！係，我冇咗啊！青蛙，哦，條青蛙喺條管入邊啊！哇，三索線嚟喎呢條，三索線，哇！三索線咯。喂，你咪想上嚟啊嘛？上唔到嚟啊！我當年三索線啊！